呢屆送嚟 Cow 小弟我其實一直有戴開隱形眼鏡，亦即俗稱 Con 嘅習慣嘅，即係無論係出街又好，或者依家拍緊片咧，其實都有戴緊 Con 嘅。咁啊，相信有好多戴開 Con 嘅朋友仔都同我一樣啦，有遇過一個問題就係副 Con 無啦啦唔見咗，可以係要戴嘅時候先發現唔喺 Con 盒入邊啦，又或者戴戴一半突然間視力模糊。副 con 去咗边咧，揾唔翻，又或者你副 con 跌咗眼嘅后边要点样攞翻出嚟啦？咁啊，先嚟讲下副 con 跌咗或者你疑似跌咗先。咁啊，如果你系肯定跌咗嘅话，其实都安心啲嘅。如果你室外跌咗，可能难揾啲，但如果室内嘅话咧，咁啊最好都系揾翻啦。第一个方法咧就系用电筒，电话本身就有照明功能，可以当电筒咁用，咁就开住电话嘅电筒功能就一路揾，因为本身副 con 系透明，尤其是如果你本身手上冇眼镜嘅情况下，你视力又模糊，咁啊好难揾咯，咁就可以利用光嘅折射咧，就比较容易啲揾翻跌咗嘅 con 啦。咁第二个情况，如果你讲紧可能屋企咁样，可能会有吸尘机啦，咁我自己亦都试过一次系就系用吸尘机嚟揾翻嘅，咁个方法咧就系吸尘机。將毛巾吸在吸尘机的嘴度，橡筋箍实条毛巾，跟住就开啦。咁就喺你疑似跌咗 con 嘅附近咧，就盲中中咁揾啦。因为有时就算可能讲紧你视力清楚，即系你可能跌咗 con 啦，就戴副眼镜揾啦。咁但系都可以系揾唔到嘅。我都试过一次系鬼咁眼嘅，唔知点解明明喺嗰个范围睇过晒唔见啦。第二招先至见到，原来佢已经干咗嗰个位度。咁明明嗰個位我揾過好多次都揾唔到喎，點解佢會乾咗嗰度咧？好離奇！哎呀，我眼睛夜障重啊！用吸塵機就試過啦，明明嗰個位睇唔到，但又吸到出嚟。好啦，咁我揾得翻副 con 啦，係咪洗兩洗就戴得翻咧 ？No， 你話浸啲專用嘅護理 con 水啊嗰啲，或者生理鹽水洗完係咪可以戴翻咧？亦都唔建議嘅。啊，室外一定唔得添啊！但如果係室內啊，我日日都有打掃嘅，屋企好乾淨嘅，跌一跌洗翻就係戴翻，唔驚啦，哇！其實都真係唔建議戴翻嘅，因為副 con 係好黐菌，你就算點樣洗咧，好多啲菌咧都冇洗得甩嘅。甚至乎你戴緊嘅途中跌咗出嚟，其實都唔建議戴翻嘅。有啲人可能會問，咁落熱水啊、消毒劑之類去消毒隻 con， 然後浸一浸再戴得唔得啊？都係唔建議嘅，因為副 con 咧可能喺你咁樣嘅消毒過程入邊咧，已經破壞咗佢本體噶啦，好容易咧就更加受到細菌感染，又或者喺你戴戴嘅時候裂開咗咧都危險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唔建議咁做啦。所以雖然浪費係浪費，但係無論副 con 跌咗去邊度，都一律建議掉咗去。好啦，咁可能有啲人就問啦，咁啊 Carl， 咁你又叫我哋揾翻隻 con 嚟做乜鬼呢？原因咧就係確保隻 con 真係跌咗出嚟。嗱，如果你話睇住佢脫落咁樣跌出嚟，咁當然就知道跌咗出嚟就安心啲啦。但係咧好乞人憎噶，我啲 friend 試過咧戴 con 咧，佢跌咗眼嘅後邊咧，佢係 feel 唔到噶。咁所以我都話你係最好咧揾翻佢個 body 出嚟，咁就安心好多。即係你肯定佢跌出嚟，咁就證明佢唔喺眼入邊啊嘛。但係你揾唔到嘅話咧，咁你可能就真係要去到眼度揾咯。我頭先咧就發生咗一個新鮮鬼熱辣嘅事情咧，就係頭先戴戴下 con 做下嘢嘅，用電腦咁啊做下，突然間隻眼咧模糊咗。咁我模糊咗就 feel 到，副 con 唔喺原本嘅位置咯。咁我就第一時間就周圍揾下係咪跌出嚟啦，但係又冇跌出嚟，即係脫落嘅過程嘅跡象喎。咁我就周圍望望望唔到，用曬頭先講嘅方法啦，用電話照明揾，用吸塵機揾唔到。咁跟住我就 feel 下隻眼有冇嘢啦。咁隻眼咧就 feel 到疑似好似又係好似冇咁樣嘅，嚇好模糊個感覺。咁我就唔係好肯定係咪隻眼度啦。咁於是咧我就揾嗰啲人工淚去清洗啦，甚或乎再激進啲啦，用花灑啦，揭起個眼皮用花灑沖啦。冇嘢出喎，但開始 feel 到好似有啲嘢喺隻眼度啦。咁我當時嘅諗法就係，其實會唔會頭先咁樣喺度整理嘅過程，已經有少少輕微咁樣磨損咗個角膜，導致我誤會副 con 喺隻角膜入邊咧？因為大家都知道，例如可能你食嘢嘅時候，let's say啃親魚骨咁樣啦，咁其實可能你已經挑條魚骨出嚟噶啦，但你都係 feel 到痛噶嘛。原因就係因為你已經俾魚骨整傷咗喉嚨或者周邊嘅地方啦，咁嗰個傷口就會令你有一個感覺咧，係誤以為條骨仲喺入邊，但其實已經清理咗啦嘛。咁同樣道理啦，我就以為係唔係頭先磨損咗，所以誤以為入邊有嘢啦，嗰種感覺係咁啦。咁我諗下唔對路喎，周圍都揾唔到，亦都冇見到有脫落嘅跡象喎，隻 con 係應該喺隻眼入邊嘅喎。於是我頭先咧出咗最後嘅殺手鐧，就係帶另一隻新嘅 con 上去，然後咧就不停咁碰撞，碌下碌下碰撞碰撞碰碰下，
就碰咗隻 con 出嚟啦。於是我就一次我攞咗兩隻 con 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嘥多咗一隻無謂 con。咁但係係好嘅，因為係真係有機會副 con跌咗喺眼嘅边位位置，然后系 feel 唔到嘅。咁有啲人以为死啦，副框系咪跌咗喺眼后边啊？揾唔翻。其实咧，副框系唔会跌到去眼后边嘅，因为我哋成个眼球咧，咁啊上眼皮、下眼皮啦，咁中间有结膜连住嘅。咁啊，佢哋之间有个罅隙咧，我哋叫做穹窿，系啦。咁啊，呢个穹窿咧就有机会咧有啲异物塞咗落去。如果有啲人咁啱有啲咩跌咗入去 feel 唔到咧，就系嗰个位置啦，就唔喺眼后边嘅，冇可能跌去眼后边嘅。因为个窿入面如果长期有异物一边咧，就可能会滋生细菌，之后就可能会令到只眼出事噶啦。所以头先话咧，如果你唔肯定只 con 系咪跌咗出嚟，要揾翻只 con 出嚟嘅原因咧，就系确保佢唔喺个眼嘅穹窿入边。所以如果你 feel 到怀疑咧副 con 咧跌咗入个穹窿嗰个位置咧，就最好用翻头先啲方法啦吓，例如你眯埋眼、移动眼球、眨眼或者滴眼药水。再唔係啦，滴眼藥水講明先，滴眼藥水最好係滴嗰啲係可以配合 con 用嘅眼藥水，即係佢有啲係講到明係可以同 con 一齊使用嘅，咁建議就滴嗰啲，因為有啲眼藥水嘅成分咧係有機會導致副 con 釋出毒素，所以如果冇講到明可以同隱形眼鏡配合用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喺戴 con 嘅時候滴啦。咁再唔係用一般嘅生理鹽水嚇、人工淚液之類去沖。再唔係好似我頭先嗰個，其實我之前都試過甩到兩三次嗰啲 con 出嚟噶啦，就係用清水沖洗。咁再唔係，我啱啱試過一千零一次最極端嘅方法，攞一隻新嘅 con 落去，喺入面俾佢碰撞嚇、人哋喺入面玩爆旋陀螺，我就喺入面玩爆旋隱形眼鏡。Anyway， 總之今日咧就主要係分享點樣揾翻隻隱形眼鏡出嚟啫。咁啊，亦都同大家分享咗少少嘅注意事項啦。關於隱形眼鏡嘅仲有好多，咁啊呢條片講唔曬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，又或者咩故事想講，都歡迎留言分享。今次片嚟呢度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再見。可能有啲朋友睇咗一阵，已经忍唔住要留言讲话：，喂，唔系阿 Carl 啊，仲戴咩眼镜啊，戴咩 con 啊，去做激光矫视一劳永逸啊嘛？其实都系嘅，激光矫视都系一种选择嚟嘅。不过我个人都依然系比较保守嘅喺呢一方面。始终激光矫视咧，依家就算用咩技术咧，都系离唔开咧削薄你角膜嘅。咁所以我个人认为咧，长远嚟讲咧，都唔会话个风险系细过戴 con 或者点样嘅。咁再加上咧，做手術始終有好多風險嘅，即係你話傷口會發炎啊、細菌感染等等嘅機率咧，我覺得仲係危險過戴 con 好多嘅。咁你話本身你嘅近視或者遠視之類咧，個度數細啲，咁我都覺得都可以考慮一下。但係我度數話深唔深，話淺唔淺咧，我自己就有啲保留啦。